中東戰火再現，油價急升，但係都無阻我哋呢一個週末落去倫敦鬆一鬆嘅心情。我哋由伯明翰揸咗3個鐘頭車去到倫敦附近嘅地方，今次咧就想感受下喺倫敦居住嘅香港人生活究竟係點。如果中意影片嘅話咧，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今次咧就去到位於 Sutton 嘅跑馬地冰室附近咧，比較少車位泊車咧就需要啲時間揾位啦。佢哋咧主打港式食物，餐牌上面咧都係一啲我哋喺香港經常見到嘅嘢食，價錢咧都係10零磅不等。我覺得呢個凍檸茶茶底幾好味㗎，個口味咧唔算太甜，奶茶咧比例亦都啱啱好。朋友咧就嗌咗個咖喱牛筋腩飯，我偷偷地食咗佢一嚿牛筋腩，味道啱啱好，完全咧唔辣㗎。之後咧就嚟咗個避風塘椒鹽豬扒飯。避風塘嘅感覺係有嘅，不過咧感覺上咧個味道好似薄咗少少，整體嚟講咧都算幾好食。另外嘅朋友咧就嗌咗生炸雞髀飯，不過咧我今次就冇試食啦。而我食呢個咧係一個牛肉炒公仔麵，好懷念呢嗰種傳統香港茶餐廳食到嘅鬆肉粉牛嘅味道。麵咧就比想象中鹹咗少少，不過咧都好好食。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 Battersea Park 散下步之餘咧，就欣賞一下呢一個公園。傳聞咧話會有盛開嘅櫻花喎。不過咧今日咧天氣就唔算太好，沿住河邊行，見到天上面陣陣烏雲，睇落咧好似隨時會落雨咁樣。沿住河邊行下咧，就見到呢一個日式塔樓。喺英國咧真係比較少見到日式嘅建築。最令人注目嘅咧就係呢一個寫住國安正立嘅牌匾。喂，你知啦，呢味嘢香港人眼中好敏感噶嘛。好彩咧喺呢個塔樓嘅對面咧有一個展示板介紹呢句嘢嘅意思。原來呢句嘢咧係由右邊讀到左邊噶。立正安國咧就即係樹立正確嘅思想觀念、價值觀同埋社會觀嚟推動國家嘅和平穩定同埋發展。雖然咧講完都唔知佢噏乜，但係起碼已經確定咗唔係我哋開頭諗到嘅意思。之後咧我哋就沿住公園周圍行下。見到咧呢個公園真係好大，又有啲人咧喺度跑緊步同埋踩單車，連啲鴨仔都神色自若喎。呢度啲鴨仔咧都幾醒目㗎，我哋咧打開手餵佢哋都不為所動，冇伯明翰嗰啲咁蠢。終於去到櫻花嘅地方啦，櫻花樹一行咁樣種，大概咧有10幾棵左右，去到已經見到有好多人影相。可惜今日天氣真係唔好，烏雲密佈之餘咧都仲幾大風。靜態嘅相咧就影唔到啦，反而咧就可以影到櫻花嘅花瓣俾大風吹跌嘅畫面，有少少落雪嘅感覺。睇完櫻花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去附近嘅一個發電廠改裝嘅商場行下。由公園揸車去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都係15分鐘左右嘅時間。建築物咧已經大規模改建過，裏邊咧已經成為賣名牌嘅商鋪。賣嘅嘢咧都係好名貴㗎，大部分嘅嘢咧我哋就買唔起啦。不過咧就可以喺呢個環境感受一下倫敦嘅繁榮。商場真係好大，有一種咧尖沙咀 K11嘅感覺。最吸引到我咧就係呢一個 Peppa Pig 嘅專門店。我淨係可以買到裏邊嘅車㗎咋。原來咧裏邊咧好多嘅車都係佐泰㗎喎，估唔到咧英國出產嘅 Peppa Pig 竟然都係揸佐泰車啊！不過咧呢度都有英國嘅風格嘅，你睇下 Peppa Pig 嘅車喺水入邊行，似到十足十我哋平時喺英國揸車撞正撲好同埋水浸啊！全間 Peppa Pig 專門店嘅公仔都係粉紅色㗎，唯獨是係呢一盞夜燈咧係黃色嘅喎。如果一定要喺呢個商場揀啲平易近人啲嘅鋪頭咧，我諗就係呢間 Uniqlo 啦。仲有咧呢一間賣葡撻嘅鋪頭，不過咧佢哋嘅葡撻咧每嚿要3磅嘅喎。行出去戶外嘅地方就有種去咗科學園咁嘅感覺，見到新起嘅建築物同埋呢個翻新咗嘅發電廠建築融為一體，睇落又冇咩違和感。喺商場中間有一個大型嘅機械裝置，相信咧都係以前發電廠用嘅機械。前面咧有一個公家嘅鋼琴，呢一位嘅男士咧就喺度表演緊俾我哋聽啦。去完呢個商場之後咧，就結束咗一日嘅行程。
行程尾聲咧就用塞車同埋落雨作結，都好有倫敦嘅感覺。唔喺倫敦塞過車都唔知啊，原來咧行幾步路可以塞成1粒鐘咁多。開始有啲明白點解倫敦要收擠塞費。倫敦嘅範圍一直都落緊雨，直至去到差唔多離開倫敦先可以隱約咁樣見到夕陽。倫敦真係依戀雨點啦。影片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有咩想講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